同大家咧就係做一個好簡單用微波爐都可以做到，只需要幾分鐘做嘅蛋糕啦。咁我哋需要嘅材料咧就有紙杯一個啦，又或者你用微波爐杯都得。咁有自發粉啦，有砂糖啦，雞蛋、可可粉，仲有咧就係罩呢啦，一個碗啦，一個叉啦，同埋一個茶匙嘅。咁其實咧之前咧，我以前做嘅時候咧，我就會就咁用個紙杯就喺入邊做噶啦。咁但係後來咧就會發覺做完出嚟咧，下邊咧有好多粉咧都係用唔到嘅。咁所以咧就唔好懶啦，我都係用翻個大碗去做會比較好啲。咁首先咧，我哋就要用4茶匙嘅自發粉，咁就將佢放落個碗度啦。咁有個篩喺度啦。咁點解有個篩喺度咧？咁就可以幫助滑啲啦，一陣嗰個蛋糕仔。咁其實都係好簡單嘅步驟嚟嘅啫。之後咧就加埋可可粉一齊篩啦。咁就加3茶匙嘅可可粉，1、2、3。呢隻係純可可粉嚟嘅，係100% 純天然可可粉。咁佢就無糖嘅。咁所以我哋一陣咧就要加砂糖啦。自己其實除咗你可以用可可粉之外咧，你亦都可以用好立克啊、安華田啊去做啦。即係自己需要咩味道就做咩味道咯。咁我哋而家就篩啦，咁就滑啲啦。咁剩翻呢啲喺個罩呢入邊嗰啲呢，你都可以嘗試睇下可唔可以將佢再整翻做粉啦，壓一壓翻佢，咁就再滑翻啲啦。OK， 咁篩完之後呢，我哋可以加砂糖啦，係3茶匙嘅砂糖。咁其實視乎個人口味啦。如果你話想冇咁甜嘅，你咪加少啲砂糖咯。如果你話想甜啲嘅，咪加3茶匙，其實都夠噶啦。2、3茶匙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攪勻佢啦。呢個叉將佢撈勻咗先，因為如果唔係呢，一陣我哋落蛋嗰一刻呢，就會即係好容易淨係黐咗面頭嗰陣糖啊，咁樣即係好難搞得勻勻咯。所以最好首先將呢啲粉狀嘅嘢完全一齊攪勻咗先啦。跟住呢，我哋可以打隻雞蛋落去啦。咁其實呢，如果你哋想嗰個口感鬆軟啲嘅，就可以加少少嘅鮮奶或者水落去啦。咁當然加鮮奶係好啲啦。加咗落去之後呢，我哋可以攪勻佢啦。所以話呢，點解我要喺呢個碗度做呢？因為之前呢，我喺個紙杯度做呢，咁就好難去摷到個底嗰啲啊。咁所以就唔勻循啦。咁我比較中意用叉多啲嘅。咁就即係因為用個叉咧就容易啲去攪勻啊。如果你話同埋有啲即係用嗰啲雞蛋法咧打蛋器咧，唔係話唔好啊，都好容易啊。因為佢可以幫手做到即係加入到好多空氣落去啦，又即係打得快啲啦。但係我好懶噶嘛，喺你最尾洗嗰下就知，唉慘啦，有排洗啊！打蛋器我覺得好難洗噶，尤其是即係當嗰啲粉咧全部沾晒喺度嘅時候咧，有啲又即係未打得勻循嘅時候咧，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嚟嘅。咁所以用叉我就會覺得比較好啲啦。咁啊側邊有啲粉，我哋都打埋佢啦。咁其實呢啲糖呢就咁打呢係唔會溶嘅。咁但係唔緊要嘅，因為我哋一陣呢就會揸微波爐噶嘛。咁喺微波爐嘅高溫底下呢，糖呢就會溶咗啦，同埋雞蛋呢都會熟咗嘅。咁其實呢，呢個時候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可以將佢倒落去個紙杯度，或者你用微波爐杯亦都得。咁可以，其實你可以加入你中意嘅譬如呢啲 nuts 啊，或者係朱古力啊，或者係生果啊，加落去亦都得㗎。好簡單啦，呢個做法。即係同埋點解我之前用紙杯呢？就因為唔嘥嘢啊。喺紙杯度做，咁就喺紙杯度拎落微波爐度焗啊嘛。咁但係而家呢，即係用翻個碗呢，咁啊變咗個碗入邊嗰啲就未必可以完完全全乾乾淨淨咁樣倒晒落個紙杯度。OK， 差唔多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呢，就可以將佢拎去微波爐嗰度焗啦。好啦，咁嚟到微波爐呢度呢。咁我哋就可以
打開個微波爐，然之後呢，就將我哋頭先呢一杯嘅粉漿擠入微波爐度，咁就焗佢係1分鐘到啦。如果你一次過係焗一杯嘅話呢，就焗1分鐘；如果你一次呢係焗大約3杯嘅話呢，咁就3分鐘一路加上去嘅啫。咁我哋可以一路睇下佢有啲咩變化啦。其實就一陣就會見到佢開始膨脹噶啦。所以咧，呢一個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小蛋糕啊。例如譬如大家可以喺公司 tea time 嘅時候3點3咧，公司有個微波爐咧，已經可以自己做到一個下午茶噶啦。開始聞到一啲香味啦，亦都開始見到有啲蛋糕係開始升上嚟啦。哇！見到佢發脹緊啊！我相信呢，如果加埋啲 nuts 啊或者朱古力呢，係會更加好味㗎。好嘢，完成啦！睇下先。嗱，呢一杯香噴噴嘅蛋糕仔就已經完成咗啦。完成咗之後嘅蛋糕仔就係咁噶啦，我哋可以即刻搣嚟食啦。睇下，好鬆軟㗎喎。